就係呢度，跌低佢一噃，呢度，就係呢度，好似低㗎。哦，得，唔係呢度，唔係，疏，但我冇講過。
呢邊係大船灣，我唔係好記得。咁呢邊大船灣嗰邊先。呢個就係呢個係大船灣。其實如果唔係求幾個鐘頭，我唔知喎。因為呢個大船可能求幾個鐘頭。咁地下係羅界野生菌石鍋雞，要去火塘要大圍。嗰啲即係啲款啦，如果
點三蚊未拍。係啊，嗰度得兩個位啫。加晒一我見到電話唔知點解入到。冇台㗎，因為係哦，咁啊唔就一定要大台就要8點半，所以就算咩話？一定要大台就一定要8點半。8點半。佢搭咗先。我仲泰國嘢咯，泰國嘢都係8點半。都唔係行walk in 睇下咯。唔係，如果你想食要搭都冇冇所謂。就要搭嗰個15火車喎。喺北風嗰啲康城嗰度睇法，我唔真係而家出名啦而家。咁同埋啲咕嚕肉好食。你可唔可以康城？嗰種龍華招標嘅應該係。都係龍華。全部都招標嘅咯。啱啱炒嘅啫喎，啱啱炒。喂，我想話咧，白切咗先係咪？炒到你面知喎，的士係我定手機出嚟啊！開定相機嚟啊！買一成日炒飛係咪啊？你想唔想會唔會想食乳鴿啊？即係識咗。佢唔好啊！咁啊好，冇睇下你想食咩啫？因為係我買唔係我咁啊可以唔係咁啊？你想唔想先？如果你唔想咁我就食第二樣啦。好啦，第二樣啦。唔係因為嗰啲可能要晏啲，要等一陣嚟咯。買打邊爐啊！咁啊，我哋睇過好啦，我哋繼續揾啦。唔係，問下你啫，問下你啫，去沙田就好低。唔想。咩啊？就係你唔想。食唔得。係見到地下。我明顯架車的士喺呢度兜過嚟，之後就咁樣，咁樣兜嚟，咁樣好炒。話大的士嗰個站咪嗰度，係啊。慢慢落上高速。你熬到去新城嘅時候咧，要4半，跟住你就再搭一個站咯。預佢1個鐘。太平有冇人買8個字到啦，香港學校應該同而家差唔多。？E 9一樣，可能快而家少少嘅。 E 9 9成7折啊！7折啊！7折啊！雞生都咁，即係7次啊！咁你直巴塞車咪直去？係啊係啊。雞生係總站啊！唔係你好似嗰個呢頭商緊我真實到爆咁咪死。頭先個姐姐話可以好大個，但係呢個開咗嘛？呢個開咗就大10零分鐘。雞子係啊，中意7、5折、8折、9折，你睇下買唔買到你。但我就搭上去
有啲遠喎，大學。跟住上海沙田，咩啊？火炭咩？跟住你網上面我睇沙田，跟住講一包埋嘅親子遠嘅。都係讀書㗎咋。但係你之間隔好遠啊嘛。咁啊係，嗰啲就一個住禮頓山禮頓山有幾個單位，所以我覺得最近係呢一度，即係而家呢程。我好溪沙喎。星期三好有抽抽得中，買多咗條衫，抽得中嘅話就一定都有俾住，一定要係好三重，學生嗰啲啊，有咁多錢嘅。打翻嚟之前打翻嚟之後，而家講嘢，OK講嘢，至少都有200蚊雞咁。真係好薄嘅，你依家咩啊？標其實好薄，好薄啲啊！倒晒食褲落嚟，我哋而家就覺得我啲 friend 都都唔使，有得重場。係咯，新加坡都係夠好薄，只有一定要有人先做晒。萬一你股票仲要我想睇快啲先。好蝦街嘅嗰啲，都冇成日都話去仔我喺幫你呢度，係啊，唔知喎，係喎。咩啊？俾咗你啊？你有冇？不過琴日係咪好多人睇完㗎？成日都係。11點幾，冇睇啊，冇睇。咁你喺度做股票嗰陣時，成日都係睇標 OK 啊， 10點至10點落隊對兩家數。咁我唔讀咯，華倫西亞你之前就你讀書唔使夾都殺㗎啦，師兄。夾大咗，呢年係會辛苦啲嘅喎。呢個睇呢個驚佢啲。呢度啊？佢一定大力啲嘅。總站。我係知有呢個可能性，但我為咗揸好買要揸得咁大嘅，我先唔會俾佢爆喎，先唔會俾佢爆我。我俾你，我就但係你起步咪買咗咯。係啊，但係我知，除非佢啱除非佢哋先啱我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好肯定我後邊有人包我。我對我個後衞好有信心。係咪啊？阿哥。最後先到我。係我知道，都好少。唔喺呢邊。即係遠啲。